而家就係波子沖涼嘅時候啦。咁少水？夠㗎啦！你初唔好俾咁多水佢啊！你睇下佢，你睇下佢驚到佢。有一條毛，一條粉紅色嗰條。咩色？哦，是但太少水啦。唔係啊，初你要咁多好啦，你慢慢先多，浸鬼死啦。浸得死佢咩？你翻到個抽氣扇冇咁嘈啦。係啊，好啲啦。邊個叫你走出去車房？唔係咯。你唔走出去車房？都唔係 OK 喎，嗰種。同一咁食嘅啦。你睇下佢個樣先，粗濕。濕水貓。濕水貓。係咪舒服啫？都好舒服啫。你一放就即刻跳出嚟。捽下啲腳趾罅就手指。緊啦。唉，成日走向我啲花盆度。跳落啲嚟㗎。唔係。太少水咧。得未啊？算啦。發布咧。喵。嗱，睇下貓樣啊。攬實啲啊！聽到，睇佢個貓樣，名副其實嘅貓樣。嚇，好無奈喎你個樣。真係喎，蒙蒙眼咁，真係好無奈咁嘅樣。好奸啊你個樣。小魔怪啊！成日尖不甩咁啊隻眼。已經乜抹緊咯，仲有一定。呢條毛巾都好多泥嘅，其實應該收埋佢啦，冇俾佢瞓。OK。好啦，有風琴啊！呢度風琴啊！有。嗱，係咯，應該 ready 啦。你等爸爸睇下你個貓樣先，嚇係咪好無奈咧？邊個曳啦？走出去車房啦，玩到污糟邋遢啦，所以就要沖涼啦，係咪？係個樣，喵。你睇下你沖親涼啊，幾多人服侍你？沖完又搣一搣咯。過嚟啦，唔好走啦！唔係綁住佢好啲。我攞翻連貓繩先。咁我唔會走得遠。過嚟啦，呢度啊！喂。你呢啲咧，你隻腳咧要踩住條帶，佢唔可以走㗎啦。收翻埋啲。一攞個暖風機。
雪櫃嚇？寄咗啦，早寄咗啦。我一走跟住已經寄信啦，因為我仲要去 service。插邊度？